城碼頭呢，之前呢個位係做過一個機油麻地至九龍灣嗰度快速通道嘅一個地盤入口嚟㗎。呢度一個下低一個大氹，依家填好咗成個落嚟石屎面，咁多角，呢度係咩鬼嘢啦？拆到咧德國堡呢一棟13街後面呢個紫色嘅天秤嗰個位都拆埋啦。咁啊，而家13街呢一片咧，啲業主咧就盼住啊嗱嗱聲拆啦。下低嗰個鋪頭就好似都仲未搞掂。旺位，我嘅。街好，個名起得幾好我哋收工，我哋收工都水果檔11點半。超級市場買啲執粒。之前我喺旺角翻嚟收工，4點幾。有咩特價？青菜咯，豬肉咯，咩咯。有嗰啲茶室皮嗰啲。冇，唔會喎。又唔會。他也不會隔夜菜。我嗰日買個甜菜嗰啲5蚊一紮。可以喎。有幾即係嗰啲有葉嘅菜，佢都係5蚊一紮。哦，其實我係中意食有葉嘅菜。乜菜都唔係都係有葉。葉肯定唔係啦。乜菜喎？咁有嗰啲西芹啊，嗰啲咩係咪？咩茄啊嗰啲係嘛？屌，話菜喎！嗰啲係叫蔬菜，話菜。我哋嘅菜係蔬菜，你同我哋唔同啫。只能夠講係有葉菜。巴士搶咗
攞頭添，要等佢開出嚟。呢度好涼，呢個光頭。你今天有沒有吃一顆羊？喺凡係香港家庭購物指導會。The next stop is the Family Planning Association of Hong Kong。下一站是香港家庭計劃指導會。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你自己廚房度，你自己點剪都得啦，你咪俾啲食佢。有間拖養下都好嚟，到嚟咗呢度唔對咯，我冇飲過拖，遲早自己煲㗎。你話佢嗰度煲湯俾你飲唔可能。呢度又係拆咗，依家要重建啦。上次仲未拆㗎。信和置業啊，信和牽頭。金龍堡酒家啲茶就好飲好平。呢度又有當大維修啲網線新過㗎。而要落車，請喺到站前提早就鐘。The next stop is 打校橋 Playground。下一站是亞皆老街球場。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九龍城列車站嘉豪新光酒店。The next stop is Kowloon City Bus Interchange, Oriental Oriental Hotel。下一站是九龍城管車站富豪東方酒店。九巴高橋路線由九龍灣大學區直達巴士站，於東前方向行駛。快捷方面，九巴高鐵接駁路線安順同埋市場搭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頭先呢架的士俾前面嗰架警車窒一窒，急剎車添。個警車回旋
啲樓又搞掂啦，幾好啦。影业堆。Please select the silent mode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Thank you. 对面有氧缩氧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机电话或流动装置时，请调降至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谢谢合作。